今次魚夫人為大家試食14款嘅網紅奇葩美食。我入面全部都係紙嚟嘅，都唔潤嘅。乜番梘可以食得㗎嘛？有得玩之餘咧，仲有得食。唔好以為小朋友先可以飲奶，大人都可以飲奶㗎。精彩內容盡在魚夫人 Channel。Yo， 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大家開箱我台面嘅奇葩嘢食。你肯定這些可以係嗎？大家都知道魚夫人咧乜都食嘅，今次咧就試俾大家睇下啦。第一個係口紅朱古力，咩牌子嚟㗎？都唔潤嘅，微甜。嗱，佢下面呢一忽就食唔到啦，就好似平時我哋嗰啲唇膏咧，呢個位咧永遠都搽唔到嘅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啲整蠱嘅食物。第二個係肥皂朱古力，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咩嚟嘅？係番梘啊！乜番梘可以食得嘅咩？聞下先，番梘嘅味道，感覺好有趣，係番梘嘅香味，係個外形奇特少少咧，好食喎！你食上癮嘅一個，你又想食啊？佢有好多色揀嘅，我就揀咗藍色，因為藍色真係好似番梘。喂，第二隻貓，佢哋聞到呢個香味，所以上晒嚟。香梘造型，代可脂，巧克力，佢仲有草莓啦、檸檬等等嘅味道。大家有興趣就試下咯。買咗副啤牌翻嚟同大家玩，但係呢啲唔係普通啤牌咁簡單，有得玩之餘呢，仲有得食。可以同朋友玩完鬥地主或者係鋤地之後就一齊食，味道就冇咩㗎啦，咁係米紙嘅味道。聽講呢一個咧係咬到牙都斷都未咬到，造型係咁樣嘅，韓嚟㗎。經過一番努力之後，最終都係只可以咬成咁，定係佢一路含住就算㗎？我知俾邊個食嘅，背包頑童。孖打棒棒糖，大家好熟悉嘅韓國火雞味。喂，唔好擋住鏡頭先得㗎。食落口之後就發現自己真係好似食火雞麵一樣，嗰個味道係 exactly 差唔多9成似啦。我冇諗過火雞麵都可以整成一個棒棒糖，但係好唔好味咧就見仁見智啊。鹹食變成係有少少奇怪嘅。開心果味嘅朱古力，呢個唔係普通嘅開心果味，而係入面加咗棉花糖。我想試好耐㗎啦，呢個終於有機會試到啦，都幾大包喎。係啊，有啲可惜啊，佢已經斷開咗咯。但係大家可以見到中間係有棉花糖，搣一半先。噔噔噔噔，開心果味唔算好濃，棉花糖有少少微甜嘅感覺。但如果你當一個普通嘅朱古力食咧，係 OK 嘅。平嘅開心果朱古力咧，通常咧個開心果味都唔係好濃嘅。我真係中意食開心果麻薯朱古力多啲。清涼奶糖，食呢個奶糖咧就等於嚼香口膠一樣。聞落去好似綠箭嘅香味，試下先。呢個嚼嘅喎，煙煙韌韌。試咗咁多樣嘢，暫時有一樣嘢係合我眼緣。平時咧我哋食綠箭咧就係香口膠嚼完咧就抌噶嘛。呢個唔係啊，呢個係可以直情食落肚噶，加上佢有少少奶香味道，食完之後成個口係好清涼，推介推介。大家見過呢隻色嘅粟米未啦？咩啊？我覺得減肥人士咧食呢個粟米係 OK，有軟糯嘅感覺。呢個係今日第二樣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再加上佢係可以減肥啊，之後食嗰啲咧就更加奇葩啦。五香晚炸，魚夫人天不怕地不怕，但呢隻嘢有啲鹹。你睇，真實反應，臭臭地嘅味道。呢個係五香味，食落去係脆脆地咁樣嘅。魚夫人食過好多嘅蟲，但係佢咁樣嘅炮製法咧，呢個真係唔得，算啦，食一嚿得。好難頂嘅味道喺個口入面。為咗拍片豁出去，飲下啲奶先啦。唔好以為小朋友先可以飲奶，大人都可以飲奶㗎。草莓味嘅酸奶，俾大家睇下先。
我好耐冇飲過奶啦。個酸奶係好飲嘅，但係飲嘅方法比較奇特少少啫。唔怪之小朋友咁中意啜奶嘴啦，會上癮㗎。下一個就係食呢個啦 ，Penny Sandwich 嘅。哇！應該係食呢一忽㗎啦，因為得返中間呢一忽。哇！好多汁水啊！有少少似食竹蔗嗰個味道，但係佢係比竹蔗更多水，同埋佢係拉絲嘅。最後就係呢個長到可以打人，如果人就試下咁樣食俾大家啦。個感覺好似係鼻涕一樣，蘆薈味道、鼻涕嘅質感。啲人咧係會加埋酸奶一齊食嘅，聽講話咁樣食係好好味。咁下次有機會就試下。等咗幾日咧，終於收埋我另外嗰兩個想試食嘅嘢啦。一個咧就係活豬子啊，呢個咧就係健康雞嘅胚胎嚟，入面嗰啲汁啊，全部都係可以食噶。仲有呢個咧就係叫蠶鵝啊。首先食咗呢個活豬子先，咁好多人會覺得好恐怖喎，入面係好多水嘅。幾香噶喎，唔係講笑。咁開埋入面俾大家睇啦。我覺得佢係由3個部分組成嘅。上面呢個咧就係頭骨，硬身少少嘅，中間就係好似蛋黃咁樣嘅。試咗佢個頭先，唔知呢個骨可唔可以食得到？軟身喎呢個，冇我想象中咁恐怖，會食上癮嗰種感覺啦。咁呢個咧就會比普通嘅蛋黃係更加硬身少少，微絲血管啊，呢啲係佢嘅清晰可見。好多人覺得好恐怖嘅部分，嗰啲內臟嚟喎，大佬啊！賣相就爭啲，味道係 OK 嘅。如果大家想我下次挑戰食啲咩咧，可以下面留言俾我，滿足大家嘅需求。下一個咧，我哋就食蠶鵝啊！佢呢個咧係帶籽嘅，我好似買咗麻辣味。食落去應該會嚼聲嘅，試一試先。我入面全部都係籽嚟嘅，咬得係特別大聲。如果呢兩個2揀1咧，我會中意食活豬子多好多。其實佢係比想象中好食嘅，同埋甜甜地咁樣。有興趣可以試下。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開上更加多其他嘅拼多多俾大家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Just a blink.